有時咧，大家會問我有鼻環點化啦，其實咧都只係攞個細啲嘅掃，補翻啲 detail 啲咁咯，咁嘅咋。咁咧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？而家香港咧係一個好多怨氣嘅地方，即係咧成日見到有人咧喺條街度俾人哋撞到個袋啊，會好嘈啊！即係甚至搭地鐵嗰陣咧，可能上月台嗰陣咧，俾人哋阻住啊，接咁樣啦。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大家生活喺呢個地方都幾大壓力，即係好似好小事咧都可以觸動到啲情緒咁樣。有一邊咧係凹凸啲，可以做去角質。OK。我發覺咧都好多人咧唔搽防曬，係咪覺得笠啊？我自己咧，因為點都會化妝啦，所以一定係會搽啲潤啲嘅防曬。一啲人就會成日都問我究竟底妝同 skincare 點樣配合啦。其實我覺得咧搽咩都好啦，因為你搽完之後咧，你摸上面佢係一個好輕微嘅一個黏立感咧，就好啱化妝。咁我呢排咧最主要都係用緊 Shiseido 呢一支啦。佢係比較保濕，但係保濕咧通常都係比較冇咁遮瑕啦。但係佢呢個好好，我覺得自己化妝咧唔係真係好多好特別嘅技巧喎，因為日日都化啦，都要快靚正咧。其實手真係最方便。我覺得咧，而家好多騙案啊嘛，都明白人同人之間嗰個信任咧會越嚟越低啊。以前咧我都會覺得，如果有個朋友係好耐冇見啦，然後咧突然間揾翻嚟食飯，咁我第一下都會覺得啊，最近轉咗工啊，做保險啊，嚟揾生意啦，咁都會帶住一個偏見去諗呢件事先嘅，即係會好似覺得人哋一定嚟攞你着數咁樣。咁which其實我而家唔會咁樣諗嘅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就算佢真係出嚟 sell 保險，咁其實人哋都係 sell 份保障啫。咁有收你錢，但係其實你唔係冇着數噶嘛。而家好似香港人好驚俾人攞到着數咁，錢係喺你手嘅，其實有咩好驚？你自己有選擇噶嘛，人哋都搶唔到你啲錢噶喎。我覺得更加大嗰個問題就係，即係點解人同人嗰個關係變得咁差？原來一路講嘢一路化妝都幾難。同埋咧，我聽過有一個故事咧，令到我都大感觸嘅。咁就係有個朋友啦，咁曾經就收到個 message 一個 WhatsApp 啦，咁就又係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去揾佢。咁跟住咧，佢就係覺得啊，即係可能忙啦咁樣。咁我遮瑕咧，通常我都會用數上嘅，即係我覺得遮瑕點樣最自然，就量多次啦，就可以唔使咁厚粉。同埋今次用嘅 product 咧，都係我唔使用腦就會用得好嘅嘢咯。同埋我上年得差唔多大半年都用緊呢一 set 嘢。咁咧我都會重點喺呢啲淚溝位度打返光啲，暗瘡都會溝少少色嘅。如果佢係要同我嘅皮膚一樣色嘅話咧，有時候係太淺色反而仲明顯。啱啱咧就講到個故事，就係咁個朋友就冇覆到啦。咁然後咧過兩日咧就見到WhatsApp 佢嗰個朋友咧就自殺過咗身，咁都好心噏嘅。即係我覺得有時候就係大家對於一啲身邊嘅人好漠不關心啦。即係咁跟住之後咧，哇好忙啊！我又要講故事，又要化妝，又要講 product。咁跟住我化完個底妝之後咧，會再用一個淺色啲嘅遮瑕去提亮啦。咁通常我會點喺呢啲需要 highlight 嘅地方，跟住咧我就好中意用呢個韓國嘅呢支掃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咧可以你疊加上去嗰啲遮瑕度，令到個遮瑕唔好拖得咁開，即係啱啱用扁掃噶嘛，咁係為咗拖薄啲遮瑕啦。咁好啦，講到咧，咁嗰個朋友咧就過咗身啊嘛。咁後尾咧就睇到佢電話咧，原來佢揾咗好多朋友想講心事，咁但係咧都冇人喺嗰個時間可以陪到佢，咁佢就睇唔開。
咁呢個悲劇咧就令到我覺得呢個世界真係要多啲愛啦。一句關心可能真係救到人。其實我平時化得好快，原來講嘢咧化得好慢，零叻叻。通常我都唔搽眼皮噶啦，有陣時咧我會用呢個暗沉咧當做眼影就算。咁咧上水粉啦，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我會 impress 嘅一個水粉嚟嘅。咁我通常會用粉撲啦，因為咧佢嗰個網咧比較難攞粉，如果用掃嘅話。咁呢個水粉咧，我覺得係少有地，我覺得係真係會令到我皮膚睇落係會靚啲啦，毛孔真係有修飾到啦。同埋咧，我中意佢個 design，佢咧可以買 refill， 環保。咁其實眉筆咧，我覺得係技巧緊要啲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而家咧興自然嘅眉啦，咁所以我都冇特別要畫到好工整啊，啲眉毛一定要係兩邊好實淨啊，我覺得可以 keep 翻嗰個無流感咯。所以我而家咧修眉都冇修得以前咁 detail， 覺得 raw 啲都幾好。重點嘅咧對我嚟講係眉 gel， 因為淺色眉咧個人睇落 soft 啲啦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咧同我一樣，以前咧細個嗰陣啊，化得越成熟越好。咁而家咧就唔係啦，成日想扮細個。咁咧令到條眉咧淺色啲咧，都會睇落後生啲，同埋個人 soft 啲。咁跟住咧喺我 highlight 咗啲位咧，我會再用一個粉狀。咁通常都係呢啲位啦。最重點係呢個，即係大陰影啦，緊要嘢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個雖然個顏色係好自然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啲粉太鬆啦，成日掃到周圍都係，過分地鬆。鼻影啦，跟住咧我就會用一個偏紫色嘅胭脂啦。用完之後咧會即刻個人好精神，但係咧又有種少女味。咁但係唯一咧佢就係好鬼死顯色，所以記得咧攞完之後要掟走。咁之後個位置咧，我而家多數都係會擺中間啲。如果係想睇落 Q 啲，細個啲。重點咧就係一定係眼睫毛噶啦，我呢個睫毛夾咧其實好平，喺台灣買，佢唔知先抵翻港紙10零20蚊，但係真係好好用。我有一條片係專講夾眼睫毛，同埋而家都好興用啡色嘅睫毛膏，因為覺得咁樣咧溫柔啲。有搽同冇搽都好大分別㗎。咁其實我都已經有拍過一條片，好 detail 咁樣講我點樣搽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去睇啦。咁其實咧嗰一次用嘅睫毛膏咧，嗰個設計係真係好好用，即係好方便，令到你可以做到一束束啦。咁但係其實冇咧都冇問題嘅，講技巧嘅。咁其實我都係可以咁樣做。我覺得咧，要扮細個咧，其實係有好多 trick。下次講。咁跟住咧，爭個唇膏。
去10分鐘嘅啫。